或者係 Maria 做呢個特約。我要打燈啊！要盤唔係由太太盤嘅咩？哦，係有冇想問啊？而家好問啊！啱啲冇得問嘅。哇，好塵啊！我冇犯罪。而家有咩人咧？有我幫你照。都係頭先介紹嗰個冇多度，你翻嚟先睇啊！睇嗰度出邊 Maria 再加阿梁寶，出邊哇遠啲仲有幾個？遠啲仲有幾？唔係，我覺得人哋山下啲人好驚，做乜啲咁光嘅？好似 UFO 咁樣，咁光嘅咧。各位頭先嗰餐飽唔飽啊？有啲鬼味 feel。真啊！好啦，多謝啦。好啦，報道完畢啦又。我又阿軒有冇偷嘢？有嘢真係唔得。報道下。我好似講鬼故咁喎，而家。好啊，好啊。唔知啱啱我收到咧有個志工嘅講法啊，志工啊，即係 Mocha 嘅義工，佢哋有影相啊嘛，喺南嗰度影相喎，影到嘢喎，影到嘢係真係呢個真嘅，影到有嘢嘅，咁咧佢哋影合照啦，跟住咧嗰我好驚啊！真係影到嘅，真係有張相嘅，你可以問翻 Mocha 啲人。嗰個位邊度出現咧？就係喺嗰個 office 啊，距離林南咧，即係嗰個展間咧，一出嚟嗰條小嘅走廊嗰度。跟住咧，佢哋有懷疑過咧，到底呢個係咩咧？咁樣，因為但係經過個邏輯判斷之後咧，嗰個裝束咧嘅人咧，我覺得好笑，就係唔會喺嗰度出現嘅，照計即係嗰個裝束。咩裝束啊？佢話係一個女性嘅裝束嚟喎，女性嘅裝束係一個長袍嘅裝束嚟。我睇佢好興喎，着長袍。我唔知啊，咁就嗰陣時幾點咁咯？唔知啊。好似夜晚。係尋日啊，今日。我唔知，問翻嗰啲志工先知，咁樣。志工係志願工作，係哇，睇喎呢下，快好多，快好多。好，特約報道完畢。呢個鬼故呢件事你聽完之後個可信性你覺得幾高咧？佢話可信性就唔知啊，因為張相我未睇到啊，佢有相為證嘅，咁你睇下張相先知啊。同埋啲志工都話有時見咩喎？平日都見到。你見到啊？咁我唔知啊。日頭去夜晚，驚唔驚咧？佢哋都見慣嘅，好似係一流啦。我唔知啊，要問一問，睇一張相，佢係第一次有影到啫，係啊，咁樣。咁我想講下咧，遊街有冇嘅咧？真㗎？聽講係，不過我未見過。佢哋話成日係夜晚嘅時候，遊街閂咗門之後，就會喺啲黑暗嘅角落嗰度飄嚟飄去。香港有好但係淨係夜晚嗰個空間見到，我哋未見過。係啊。啊，聽聞咧 ，Mocha 最勁嗰個邊間房咧係晴展偉嗰間房。真㗎？係啊。點解咧？公仔係嘛？佢平時咧，我聽有個之前喺嗰度做 intern 嘅 Wendy 講咧，佢就話以前嗰度做 projection 多嘅。最暗嗰個房。嗰個房通常咧喺咁嘅光線之下出現，即係晴展偉嗰個房。公仔。哦，即係公仔嗰間，係啊。所以今次嘅 setting 係好唔一樣嘅，同埋咧就有講過咧，有一山人咧，即係棺木嗰間房，之前有紅色嘅，有個 show 係，跟住就又係要揾人看嗰度咧，佢就好驚嗰個人，係啊，咁樣，係啊，又係咁樣啦。要行媽必會，真係可憐啊！做志工做到要驚。因為都 Mocha 係唔準 set 得好夜噶嘛。其中個講法，因為咧就避免正面有啲咩交接，係啊，所以8點半通常都清場。係啊，幾特別喎。係啊。點解你先聽到呢啲？但係咧，唔係啊，因為 set 場啲人講嘅都係一樣
set 場 set 場嘅時候啲志工啦，啲志工講志工係同一班人啦，定係每次都唔同啊？佢哋好多人嘅，都未必成日見同一班嘅。係咪？但係個個都係咁講。不過 set 場嗰陣時係啊，大家都咁講。你咪好開心。係，但係照好開心啊嘛，講啲嘢。唔係同埋照計，因為成日見到，反而又知道係即係如果真係有啊，我唔知啊，即係冇惡意嘅，應該可能係即係佢出現下咁樣，經過係啊，出現下咁。如果唔係都係咯咁上。邊個展覽受歡迎？哇！我唔知喎。變咗睇景喎而家。我哋轉咗。會睇得到咁。啊！大家報道完畢。應該係架車。我啲風嘅聲。係啊，因為你哋頭晒聲啫，個窿好大。啊，快一啲喎，真係好似落去。咁藝術館有冇嘢嘅咧？啊，呢個。唔係，我想講埋先。Mocha 佢哋有一個依個習慣咧，就係每開一個展覽咧，就會拜一次神嘅。係啊，仲要係總館長館長出去咁冇，佢唔係佢係全部係嗰啲零食嚟嘅，奶凍啊咩，唔通係小朋友咁啊？冇錯。咁咧，但係佢係一定要咧，館長出去領隊，其他後邊啲人企喺後排咁樣咧，就攞住幾支館長係3支香，其他人係1支香咁樣咧，就要拜一拜咁樣。我哋開幕嗰次，我哋去見證咗。係啦，因為啱啱我哋個展覽開幕嗰日就係佢話係鬼節嘅第一日。咁佢係 set 場之前咧定開幕開？咁係因為鬼節，唔係因為唔係係每個展覽都係個展覽都一定要拜。咦？嗰陣時咧，日本人咧又係咁㗎，佢要拜一拜佢件展品㗎，先至開張㗎。好有氣質。日本人都係咁㗎，唔通有關係？下邊㗎，我未見過咁嘅樣。陳生，你今晚叫住天電筒啦你。因為以前嗰度係日本人咩㗎嘛，即係未用過㗎嘛，係啊。係摩卡係。哦，係啊，小學嚟㗎，好似。但係咁所以就係果凍啊，係佢哋啲工作人員就唔係雞湯啊。咁我想問下牛棚或者 CNG 有冇咧？私人知應該冇應該。私人知應該冇。嗰陣時開始嗰陣時所謂拜四角嘅，我阿媽幫我咁樣拜下嘅都有嘅。應該私人知冇乜㗎。牛棚就真係應該有，係我未見過。其實我未見過㗎，係。不過咧有觀眾咧嚟到嗰度咧，咁我出去巡下咁樣啦。咁我啲觀眾就同我講話：喂，呢度有嘢喎，你喺度做㗎？咁樣咁我話係啊。但係呢個流水嘅其實有嘢有咩流水？因為嗰件藝術品。佢話嗰個位係真係有啲嘢，所以佢叫喂你小心啲啦，呢度咁樣。咁點啊你？跟住我就冇乜理佢啦，都冇。但係咧嗰陣時我喺藝術公社做嗰陣時咧即係請過幾個 part time 嘅，其中有個即係做真嗰啲 part time 嗰啲多數都係啲女仔嚟嘅，係啊。咁其中一個女仔咧就死咗㗎。點解先？係啊。老得滯。因為女仔，老得仔。不過女仔係叫女仔嘅，係即係佢，即係我覺得佢。即係好似有啲憔悴嘅個樣，跟住喺度做嘅時候，有一次就原本要翻工嘅，咁我打電話揾佢揾唔到咁樣，跟住佢阿媽打電話俾我，跟住喂我揾佢唔到喎，咁如果佢翻工，你即刻打翻電話俾我啦咁，跟住好似到夜晚咁上下就再打電話俾你啊！佢阿媽再打電話翻嚟話揾到佢啦，原來已經喺佢屋企度過咗身，係啊。點過咗？幾多歲咧？報廢咧，咁係。我諗同我差唔多嘅，係嗰陣時10年前到啦，係啊，係啊。咁有冇打電話俾你啊？諗起冇啦，冇講原因。
佢好似應該係中風，係啊，係好生。嗰陣時我諗佢都30歲，我諗30歲。嗰陣 CU 有呢個 CU 有冇 CU 山頭咁大。藝術係嗰啲嗰個。冇啊，同我門都冇聽。送啲好多個，送啲咩嗰啲一條邊路啊？噏啫嘛，我未見過。陳生應該冇乜呢啲經驗。唔係，我最多經驗嘅時候咧，就係咧你知 CU 以前咧就係拍拖聖地嚟嘅，咁就拍拖你知唔可以去啲好多人嘅地方啦，係咪？咁拍拖阿梁寶山，如果唔好詐弟弟咁，好似冇乜經驗咁樣。傾唔到佢嘅老細。咁咧，聽聞就好多即係佢唔會係兩個人一齊去噶嘛，佢會等話嗱，我等唔係3P 啊！再講過。即係咁嗰啲聖地咧就唔係約埋一齊去嘅，係約埋一齊喺嗰度等嘅。咁喺等嘅時候咧，咁我啲心情好複雜嘅。咁然後咧就有啲咧聽過有啲嘅古仔咧，就係話咧，當你等緊嘅時候咧，識得第二個。冇錯。咁快速嘅。等錯咗你就話等錯咗第二個。見即係當另一個人出現之前咧，咁啊聽到啲其他人嘅聲音，咁然後嗰呢個人咧就諗起就走以為因為有其他人 book 咗嗰度，於是就離開。咁但係有一次咧就因為有啲位咧，因為太多人喺度拍拖啦，喺嗰啲教室啊外邊咧，其實有嗰啲校警咧，我哋叫嗰啲護衛員咧，就真係會走去睇，即係會佢咪有時係叫做趕啦，有時係叫做即係無謂搞到咁。你都唔知做咩㗎嘛？基本上咁熱鬧啦。咁然後咧，個校警咧就用咗個方法咧，就係咧，其實佢咧嗰啲人聽到啲聲咧，其實基本上咧就冇個校警住喺一個地方，然後咧就喺度咧，佢唔需要出現，然後用好多嘅方法咧，令到嗰度有啲靈異嘅東西出現啊，包括光。即係佢製造嘅。佢製造嘅。咁得閒。喂，呢個應該當藝術係喎。唔係好玩，唔係呢件事咧，我都諗過真定假。而且電話響。但係咧有樣嘢啦，哇！點電話響？呢度收到咁勁嘅。勁啊！我 Stella 嚟。知唔知啊？快啲影住佢做咩？影住佢，影住佢。因為佢 FaceTime 嚟嘅，所以 FaceTime 我哋一齊呢個我仔嚟嘅應該係。我哋唔信嘅，你 FaceTime 咪睇下先。我要上埋鏡。可以提佢先。證實你嘅清白。Stella 定 Bella 啊？我聽到 Bella 嗱呢個嚟嘅。你聽到 Bella 啊？睇下邊個？呢個係尋日嘅，呢個係。尋晚嘅。我而家都瘦咗。就唔係啊，係呢個咪位扭曲咗個樣，笑到呢個係尋晚。多印象啦。點解你個直擊報導㗎？我哋已經到咗動物係啊，我哋我哋好多呢個一剔過都得喎，咁當係。仲有冇咩點要講咧？有陣啊！我想聽下求證下幅相。好啊好啊，嗰位館長應該去過唔同嘅地方做啊，係咪茶具博物館都有㗎？聽講。查佢應該好犀利嘅。見過？冇喎。係好勁嘅咩？查佢咪咪估到喎，我唔知。有冇㗎？嗱 VAC 有冇我又未見過，但係咧 VAC 咧係有一個同事咧係不斷咁樣話見到嘅，然之後咧佢咧大時大節佢就會去拜㗎啦。VAC 啊？後樓梯啊，明白。我哋燒嘢啊，點解係認證佢講係因為你講嘅嘢，但個咪係
區度。你人佢聽唔到啦，我跟個咪呢個慘啊，一定會聽唔到。我跟個咪聽揸機嘅對。好啦，你講你就唔好做邊一下啊！即係補充下地位。我做打燈嘅。好啦，咁啊呢個浸會點啊？係會唔會太新啊？我哋應該唔係喎，啟德 campus 咧，啟德 campus 嗰邊就有軍隊操步操。有山冇乜聽過實好 specific 嘅例子，好 general 講有啊有啊，咁大家都講唔出係咩。咁先得人驚。講唔出係咩？大哥應該都有喎，我估咁樣嘅建築。其實都有聽過嘅，不過都冇遇過，即係無端端開嗰啲嘢成日都。咩話？成日都壞嘅嗰啲嘢。係啊，我唔知啊。阿倫就係講嘅嗰陣時啊，同我一屆嗰陣時。開啲嘢食啫，你買咗嘢食翻嚟，無啦啦有人。唔係，即係唔係係嗰啲機件嘢成日自己開啊？咩話？嗰啲機件嘢，機器無端都開錯咗啊！機件嘢啦，就收音機。自己會開。係即係自己開，唔知。即係壞咯。可能係或者 set 咗時間掣啊，啫喎。自己識咯，無端自己識。校咗個時間掣。或者冇電咧，係。我唔知。呢啲通常都流流地嘅呢啲。應該唔得㗎咯，而家因為而家成名館已經變咗成宿㗎咯喎。即係咩啊？係啊，好成名宿舍咯。基本上好多人喺入邊而家喺入邊瞓㗎嘛，有啲直頭咧試過有幾年咧，直頭係有啲同學係自己成鋪床啊、嗰啲煲啊、嗰啲衫啊，洗完衫之後晾喺度啊，係咁樣，係非法㗎，係非法嘅。甚至有一年有個交換生啦，直頭冇長住喺度，直頭係甚至咧佢翻咗老家，再翻嚟。都喺香港嘅活動咧，佢都係留翻喺。佢喺邊度沖涼啊？去學生宿舍沖涼咯，沖完涼翻嚟咯，就瞓喺 studio 入邊。而家入邊嘅床鋪係好犀利嘅，有一間房係就係有碌架床㗎啦，爆晒啲床位啊！唔夠床位。唔係啊，有啲瞓如果你國畫室咧，你可以瞓地下，然後咧就有啲瞓台咧就4尺乘8尺，都幾舒服嘅。4尺8尺都大喎。係啊，4尺乘8尺，如果再拼埋咧，可以瞓3個人咯。3個人就得咯，冇問題咯。嗰啲國畫嗰啲台，我印象之中唔知邊間房搭起過，咁中間又攝一個人咁樣。咦，咁啊3層啊，嗰度就地下1層、2層、3層。明白啊，明白。不過又碌落嚟應該都瓜得幾好嘅台啊，真係。真係想像唔到咁樣。你好耐冇翻過去啊？唔係啊，即係想像唔到，仲可以喺嗰度。我以為之前咁辛苦捉得好嚴嘅，之前係一排好似。係啊，有一排執得好嚴㗎，特別係試過有啲外來嘅嘉賓喺11點鐘嘅時候，竟然嚟參觀咯。嚇！即係當變咗個景點。哇！有佢影下佢啊！好合作，我覺得呢個。咁然後咧，係主任又有啲房佢唔知道，係主任有時唔知道有啲房係唔開得㗎嘛。唔開得嘅意思即係話，處理啦，佢唔開就唔使處理。係啊，唔開得㗎嘛。咁然後就見到有幾條屍咁瞓晒喺地下。哇！咁咯，11點咯。咁然後我哋就朝早11點，朝早11點都未起身。喂，咁有啲過分啫，識做啊！係啊，咁我哋咪包咯，好起身啦。就話佢哋藝術家係24小時地工作嘅，證明佢哋勤力咯，唯有係接唔接受啊？接受，因為嗰啲冇得唔接受啦，佢都唔係咁。如果你係藝術家，你會接受啦，你乜都接受到噶嘛。但係如果你唔係藝術家咧，你就會更加敬佩咯，因為你唔係藝術家啊嘛，所以你唔知咯，所以 work 嘅，係啊。你都試過啦係嘛？瞓我有宿舍嗰陣時，我好似但係你都會瞓喺
都 studio 㗎嘛我都冇瞓過 studio，我都會翻宿舍瞓。都唔得啦，你得閒要翻去。我哋有宿舍就唔使瞓 studio，佢通常都係冇宿舍先至。唔係宿舍都有完全唔同。佢如果有啲係一個 community 嚟㗎嘛，係都係。所以開 party 啊、食嘢、煮嘢啊嗰啲，即係呢個唔係有冇宿舍嘅問題。係係關乎藝術精神。我都有留，我都有留嗰度嘅。不過因為我留嗰度通常就朝早㗎啦，去到所以唔瞓嘅。我係啊，我直頭唔瞓嘅，係啊，所以我建議咗你瞓啦。係喺隔離瞓啫嘛。咁啊唔怪得啦，話嗰啲人又見到有啲人行嚟行去咯。其實佢哋瞓下嘅時候，見到佢啲人喺度行嚟行去。嗰陣時 Ocean 嗰啲瞓得喺度瞓，阿倫咪 Ocean 嗰啲瞓到。半夢半醒，解晒咯！我哋啲迷好似解晒咯。係咯，一日未瞓。冇嘢嘅，冇嘢。有人瞓咗，有人未瞓咁解。係一個 XY 2Z 咁。上火有冇㗎？咪邊人有冇㗎？冇。神奇鬼故事。我啲鬼婆邊有鬼婆？我咪鬼咯。冇啊！冇啊！上火冇啊！好驚啊！佢佛教啊嘛，佢冇理由冇嘅，一定有㗎。冇點會？佛教先係信鬼啊嘛。太正氣啊，因為太正。但係你唔應該驚喎，你唔應該。我都驚我覺得我應該係好膽小嘅人嚟嘅，唔好咁樣。因為本來無一物添。係啊，你撞船㗎嘛？我唔係撞船㗎。你啊，唔係撞船。我不嬲都唔係撞，從來都唔係撞船。我坐船咪坐南船㗎嘛。我學佛係學漢傳㗎嘛。啊。咁點樣去嗰度嘅？應該有咩㗎嘛？咩啊？即係鬼人神其實都係並存㗎嘛。係咪輪迴嗰啲係咪關事？但係唔係剩1分鐘，點講咧？即係唔同嘅 beings 咯。咪咯，即係唔同嘅形態咁樣去諗咯，嗰件事。即係佢唔會否定嗰啲嘢㗎嘛？係咪啊？佢哋唔係肯定要肯定添㗎嘛，係嘛？但係唔係咧？我死啦！啲佛學知識唔見晒添，等我諗翻先。有六道啊嘛，因為講六道㗎嘛。天人死啦！天人、餓鬼、畜生，咦？仲有一道唔記得係乜嘢？咁咪其實係睇你嘅輪迴咯。餓鬼係咪真係？餓鬼其實，但係咧，其實睇你點解釋嘅啫。因為我哋人咁樣都係有餓鬼噶嘛。有啲見識喎，係咪？喂，呢邊咧唔該。即係佢其實係形容緊你個人嘅一個狀態咯，你都可以。即係你嘅 being 你嘅慾望嘅狀態咯。即係你可以唔係將佢睇成我哋之前諗嗰啲好具體嘅猙獰嘅猙獰嘅，係啦，唔係咁樣諗。